大家好啊！今集會翻到嚟香港啊，今次會一次過同你走勻10間餐廳啊，仲會去澳門一間好出名嘅自助餐去試佢哋4個鐘頭嘅 buffet 啊！唔想錯過任何一個環節嘅呢，就千祈唔好離開個熒光幕啦！去到最尾呢，一定會令大家有驚喜㗎！我哋今次一次過去晒香港同澳門，去睇下我呢個以遊客身份返嚟到底會食啲咩呢？如果大家都係同我一樣鍾意一啲旅遊資訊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頻道啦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每一段旅遊資訊嘅短片呢，你哋都唔會錯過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向香港出發，經過咗8個鐘頭嘅飛機，終於喺南半球飛到返嚟啦，非常之興奮啊！今集會同大家去食唔同嘅好嘢，記得睇到最尾啊！今次一個人返香港啊，咁啊租咗呢個銅鑼灣嘅迷你酒店喺新會度。如果要求唔係太高嘅，呢個簡簡單單，每日都有房間清潔，咁我覺得唔錯㗎。佢樓下有個 common lobby， 咁咧但係就唔可以食嘢嘅，咁可以你喺度睇下書啊，或者可以休息下咁樣咯。咁比較特色啲咧，佢有一個自動售賣機嘅，咁如果有啲咩唔想行出街嘅，就可以落嚟樓下啦，呢度買啦。仲有一啲自動 check in check out。第一站呢，就同大家嚟到灣仔嘅嬌姐小廚啊，而家係黃昏嘅6點15分啊，咁見到佢呢，仲未排隊㗎。裏面環境比較細少少啦，咁我哋喺中間有一張2人台，咁之後佢都好爆場㗎。睇返佢個 menu 呢，咁都屬於係中上價錢㗎。咁普通一個炒菜都超過100蚊或以上，酒水反而我覺得幾平喎。咁我哋簡單嗌咗呢個西蘭花啦、斑片同豆腐。咁食埋呢個糖水，咁呢一間普遍嚟講呢可以接受。第2站嚟到 Top Town 飲嘢，首先嚟到呢，佢會俾一張10蚊嘅消費券嚟㗎，咁你就可以入去攞杯嘢飲啦。咁如果想加酒精呢，就另外加錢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張啦。去到前面 counter 睇下你想飲普通飲品定係加酒精啦。環境其實都好靚㗎。咁我哋再上埋一層天台，喺中環對住呢個咁靚嘅環境，睇住個日落，其實都係一件幾賞心嘅樂事嚟㗎。如果另外想嗌啲小食呢，都可以有個 menu 可以睇下㗎。另外有啲 barbecue 嘅燒烤。第3站就同大家嚟呢間中環超過50年嘅上盛去打冷啊！咁佢啲滷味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再嚟係食金牌燒鵝啊！咁佢呢間鋪咧就非常之細啊，咁就要排隊排好耐啊。如果上嚟嘅就預翻早少少，唔好喺食飯時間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咁呢個時間已經係超過下晝1點半呢，佢都已經係非常之咁多人嘅。咁叫咗呢個燒鵝瀨粉咯，普普通通個質素，未必會再嚟啦。之後呢，落咗觀塘 APM 嘅方叔叔啊，我哋都係好早食啊，所以冇乜人。先嚟到個自助調味吧啦，咁可以自己揀醬料、辣椒、豉油、葱。咁我哋揀咗個豬骨同埋另外一個蘑菇湯底。咁佢首先跟個雪耳糖水啦。方叔叔我覺得啲質素係唔錯嘅，啲食物，佢普遍嚟講都算新鮮啦。咁我哋嗌咗呢個餐食，咁佢有啲肥牛啦、蝦滑啦，同埋有啲肉丸滑嘅。咁我覺得佢係好新鮮嘅，同埋個湯底個味亦都非常之濃㗎。咁之後佢跟咗呢一個類似啫喱咁嘅糖水俾我哋。呢餐我覺得非常滿意啊，因為我本身係一個火鍋控。之後帶大家落銅鑼灣 Arcadia 飲嘢啊，咁佢有非常之靚嘅裝修啦，同埋上到天台位呢，佢係多數以 pink color 為主。
咁如果你哋中意靜靜地傾下偈呢，我覺得樓上係比較適合㗎。同埋呢啲都係好靚嘅打卡位啦。咁呢啲台都係非常之靚同安靜㗎。咁見到環境係非常之大㗎。咁我哋嗌咗呢個小食同嘢飲啦。呢個呢係好多人中意坐喺度影相打卡㗎。我哋叫咗呢個1001夜。咁咪非常之有氣氛啊！再嚟一個哈利波特的城堡啦。咁首先點啲火落去，咁佢個杯嘢飲就出嚟㗎啦。我哋落返嚟樓下坐呢，佢個環境都非常之靚嘅。第7站我哋嚟到尖沙咀朗廷酒店對 Food Gallery 啊，咁啊試佢呢個 buffet。咁今晚嚟講呢都非常多人㗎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先。佢有一啲甜品啦、玫瑰糕啦、朱古力蛋糕啦，同埋 cream brulee 啦，仲有一個西米露啦，可以自己落生果嘅，同埋一啲 ham 啦。咁你見到有唔同款類三文魚，仲有一個番茄芝士啦，咁都各有特色㗎。咁熱葷嚟講呢，會有呢個小炒王、水煮魚同埋2個燒賣啦，後邊2籠。咁仲有呢個鮑魚炒飯，仲有呢個鵝掌菜同埋呢個石斑嘅。再行前少少會見到一啲燒味啦，咁同埋一啲即煮嘅麵檔，同埋一啲粥。佢比較特別咧，就有呢個龍蝦即刻新鮮火焰燒嘅。咁當鐘聲一響咧，你哋排隊去咧就可以有噶啦。咁另外呢個咧乳豬都係噶，係即場派嘅。仲有呢個 T 骨扒啦，仲有呢個生蠔，佢有人即場同你清洗嘅。咁呢個海鮮區啦，同埋呢個咖喱蟹呢，都係即場叫即場整嘅。咁最重要食翻呢個甜品啦。呢個鮑魚冬菇鵝掌呢係限時供應嘅，同埋呢個甜品都係。咁仲有一啲日本壽司啦。最後嚟到呢個飲品區，咁所有嘢飲呢都係隨便攞嘅，可以除咗酒類係鎖咗之外，食 buffet。當然唔少得呢個甜品區啦，咁佢有各式各樣好特色嘅蛋糕啦，咁有啲泡芙，仲有一啲小蛋卷，再下一站去 ICC 嘅101樓喎，敏月軒試下佢嘅點心，非常之高啊，環境好靚啊，望落去居高臨下感覺。咁佢嘅點心其實都好精緻㗎。除咗精緻之外呢，其實我覺得佢個味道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尤其是呢一個鮑魚伊麵，咁仲有呢個鮑魚炒飯啦。咁好完美咁完成呢一餐啦。再下一站都係尖沙咀新港中心啊嘅唐宮小聚。咁下午12點嚟到，其實佢個人都唔算特別多啦。咁呢度嘅乳鴿係好出名嘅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點咗個醉雞先，呢個味道都非常之唔錯。另外最出名嘅乳鴿一定要試啦。咁仲有一個鮑魚燒賣，呢個就普通嘅四季豆咁樣。再嚟呢個類似灌湯餃，咁佢都好足料㗎。仲有呢個蝦多士啊，好香口、好美味嘅蝦多士。咁食咗咁多嘢，梗係要食翻個甜品潤下啦。咁我哋嗌咗個雪梨糖水。
跟住我哋玩到嚟澳門，我哋揀咗一間唔算最新，但係非常有特色嘅酒店，就係喺漁人碼頭對面嘅萊斯酒店。咁我可以清楚望到呢個碼頭景嘅。咁雖然佢唔算最新，但係裏邊嘅設計咧仍然都係好靚嘅，保留一啲英式嘅設計。大堂裏邊咧其實都仲係好華麗。房裏邊我哋都係訂咗一間雙床房啊。房間咧保留一啲英式嘅設計，雖然佢超過20年，但係一啲都唔殘舊，而且所有嘢都係保存得好好，亦都係好新淨嘅。咁你可以睇一睇房間，其實都足夠2個人。咁裏邊有一個貴妃嘅浴缸啦，同埋一啲英式嘅洗手間設計，而佢個洗手間咧空間感都非常夠嘅。咁有2隻好有特色嘅茶杯啦。露台方面，好清楚望到個漁人碼頭，而且呢個位置係好超噶。再去返去嘅餐廳呢，當日係有一個自助早餐嘅，咁亦都望晒成個碼頭。咁我哋可以行一個圈睇下個餐廳。今日唔算多人。咁佢開始預備緊一啲早餐啦，咁然之後呢，再會有一啲麵包啊，同埋一啲生果。近水吧嗰度呢，會見到有啲嘢食，你可以歡迎隨便去攞啦。仲有啲沙律啊、芝士啊、粟米等等，仲有啲三文魚啦、ham 啊同小蛋糕。最後一站呢，我哋嚟到上葡京啊。咁見到前面呢2隻史努比咧，咁之後直行去到前面嘅大堂門口，咁呢個電梯口撳個3字就去到我哋今日嘅目的地自助山，一個性價比好高嘅 buffet 啊！首先呢，我哋入去睇下佢個環境先。咁一入到去呢，你會見到一個好大嘅海鮮區啊！全部有好多新鮮嘅三文海鮮啦，有龍蝦啦、鮑魚，仲有啲蜆啊，全部都係好新鮮。咁入到嚟見到佢環境呢，其實都好闊落㗎。如果想坐玻璃窗呢排呢，就要預早訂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要坐埋邊呢度。咁但係佢位置呢，都係非常之多噶。首先呢，唔好忘記佢呢個喺入口側邊嘅燒烤位，佢有各式各樣嘅燒烤啦。咁呢一個呢，我食到最後先記得佢有呢個 corner 位，有呢個串燒噶。之後坐低呢，會見到我哋呢個 menu 係無限點嘅海鮮啦，有龍蝦、蟹啊、筍殼魚啊、黃花魚。仲有一啲白蜆啊，生果裏邊咧都有好多噶。咁仲有一啲唔同嘅糕點啊，粟米糕啊、紅棗糕、印尼嘅千層糕等等啊。仲有呢個甜品區，佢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cake 啊，因為淨係要食都可能要花好多時間先可以試得晒啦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嘅口味啦，士多啤梨啦、芒果啦，之後再嚟到一啲前菜區啦，有一啲沙律啊，佢淨係沙律呢，其實都超過6-7款啊。咁仲有一啲韓國嘅泡菜，當然試咗佢嘅即蒸海鮮先啦，有龍蝦啦、筍殼魚同埋呢個大蜆啊，佢嚟到係好熱嘅，係新鮮即刻整啦，咁係無限量點，味道係非常之唔錯噶，而且個蜆都非常之大粒啦。唔夠食可以食到夠為止㗎，海鮮控係絕對好適合。仲有呢個筍殼魚啦，份量係非常之多㗎，蟹。
咁再嚟到咧呢度日本紅一定唔可以放過啦，佢有一啲炸物啦，同埋一啲新鮮嘅魚生、刺身，仲有一啲木魚同埋章魚嘅小丸子啦，再嚟有一啲熟嘅壽司同埋啲生嘅壽司都有。食食下咧有鐘聲，以為發生咩事咧？原來係啲限時供應嘅珍貴食材啊！今次呢個龍躉乳粥同埋喺我仲食緊碗翅嘅時候咧，又響鐘喎。咁好多人湧住去排隊啦，原來係切燒豬啊！咁通常呢啲咧限量派完就冇噶啦。再嚟有限次供應咧，就係呢個冰鎮鮑魚。咁如果想食好嘢咧，就一定要行多幾轉去排隊啦。咁再睇睇佢嘅海鮮部啦，咁佢有啲瀨尿蝦啦、長腳蟹，仲有啲蜆啊。咁再嚟仲有啲青口啦。長腳蟹試過咧，其實佢都好新鮮同埋好多肉㗎。咁全場咧其實都有好多嘢係未試過㗎。咁佢見到一啲燜牛腩咯，有唔同嘅醬俾你去跟翻。咁亦有一啲中意食咖喱嘅朋友就啱啦，呢度有好多咖喱區啦，同埋一啲東南亞美食，同埋呢度有啲意粉啦，同埋即叫即整嘅麵檔，你咁可以自己揀你中意嘅材料咯。嚟到呢度呢，另外都仲有一個驚喜位啊！見到好多人排隊，原來係有鵝肝啊！成件事即刻又加咗分啦。咁佢嘅熱粉其實咧都有好多款嘅。咁如果試晒咧，都需要一啲好長嘅時間啦，4個鐘頭係唔夠噶。你見到佢有啲好多唔同嘅款式啦。咁另外嚟講咧，最特別仲有一啲薑醋同埋一啲翅，同埋一啲炸物。行前少少仲有一啲點心啊，各式各樣嘅點心你係可以隨便攞噶。去到湯水部啊！面前呢碗咧係人參雞湯啦，咁除咗雞湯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各式各樣唔同嘅湯啊。咁其實佢真係好有心思啊。咁當然要試下佢嘅甜品啦。咁之前都介紹過佢有唔同嘅糕點啦，同埋一啲 cake 啊，有士多啤梨、芒果同生果啦。咁當然呢一餐係好完美，同埋亦都好足夠時間啦。呢度嘅飲品選擇種類咧係非常之多㗎嚇，咁仲有咧梳芙梨啦，同埋一啲好靚嘅馬卡龍，咁仲有好多唔同嘅雪糕、雪條啦，唔同嘅 topping 你可以放上去㗎。咁見到佢夜晚嘅景色咧，其實都好靚㗎。我覺得呢個4個鐘頭嘅自助餐 buffet 咧，係性價比係高㗎，因為係絕對有時間慢慢食。食過咁多間呢，係時候嚟一個少少嘅總結，睇下邊一間係性價比比較高，會值得建議大家去試下。咁首先我會推薦嘅呢，就係唐宮小聚，咁佢個醉雞同乳鴿我都覺得非常之一流㗎。之後呢，就會介紹翻澳門嘅自助餐啊，咁佢個即叫即蒸海鮮呢，係做得非常之出色㗎，而且無限量添加。咁淨係食海鮮，基本上都已經回本啦。最後呢，我就中意 ICC 呢個敏月軒啊，咁佢就比較坐得舒服啦，咁同埋呢環境衞生係一流嘅。咁當時呢，佢全單做緊75折，咁我覺得呢個價錢可以享受呢個環境係唔錯。